回望当年，我们无条件的默默付出，希望得到你们无条件的月费支持，请支持 My Radio 节目月费计划。普罗政治，民声起义 ，My Radio 2015。咁啊，踏入六月咧就多事噶啦。今日6月1日系嘛？系啊，六四26周年，仲有3日，仲有3日。咁咧就唔讲嗰啲嘢，其他嘢先啦。最紧要听日好似有个座谈会啊嘛。听日就喺浸会有个六四论坛，喺中午嘅12:00开始，就佢哋定个题目叫做谈香港民主路，就是、对抗中共政权咁样。咁就有5个人参与嘅，咁啊陶杰。就李卓人、吕炳权、卢思达咁啊，同埋小弟，咁呢啲咁嘅座谈会个零钟，即系一人讲10分8分钟嘅啫嘛。咁如果你要讲嘅，差唔多一个钟，个钟唔得，咁多大师喺度，咁啊有起码有个19才子喺度，咁啊最呢期嘅红啊，咁啊吓，咁仲有点啊？李卓人而家卸任呢个支联会主席啊嘛，啊我都唔知喎，何俊仁做啊嘛，何俊仁做，哦、所以何俊仁都杀你腾腾噶，呢轮讲嘢，你啲人冇良心啊，咁啊讲咗呢个就睇题啊，因为事实上咧，即、就、系、是、我觉得就浪费即系几位即係知名人物咧時間啦，因為如果咁嘅論壇咧，其實一個去抽一個已經差唔多噶啦，係嘛嚇？咁你又加埋陶傑啦，加埋盧斯達啦，加埋胡鬱文。唔係我哋咁樣，我哋就算發言嘅時間好短都好啦，我哋都寫篇文擺上網嘅俾大家睇啊，因為每年我都有一篇講關於呢個六四嘅文章嘅，係咪？咁早兩日我就特登將一篇2011年我喺呢、這個明報世紀版全版。咁就係6月3日見報嗰篇文章，大家都可以揾一揾嘅，就是、香港從來就是顛覆基地。咁呢個係2011年我寫嗰篇文章嘅題目嚟嘅。香港從來就是顛覆基地，從雙十、六四、七一到2012咁樣嘅，下面有一批數目字，係咪？咁點解要從雙十開始講呢？因為2011年咧就辛亥革命100周年，咁啊雙十。六四啊，89年嘅六四，香港即係擔有一個好重要嘅角色，係嘛？即係重要嘅角色就係聲援大陸嘅即係愛國民主運動所謂啊。係嗱，不過要加多句，咁喺呢個國共內戰嘅時候咧，事實上咧，即係共產黨要顛覆國民黨政權嘅時候咧，都有喺香港活動過嘅。咁好多人走咗落嚟，係啊，係嘛？咁香港從來就是顛覆基地嘛，係咪？咁從雙十、六四、七一就係、是。即係2003年嗰一次啊，幾十萬上街，嗰、那個唔係顛覆基地係咪？跟住到2012就爭取2012雙普選，咁而家冇埋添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2011年即係嗰篇文就係咁樣嚟嘅啊，就從六四唔係從雙十、六四、七一到2012，咁然後香港從來就是顛覆基地。咁到2015年嘅呢個本土派又算唔算係喺度顛覆緊咧？好明顯㗎啦，係咪？咁你黃光亞都開到口啦，佢係未開名話你本土派啫。佢話泛民有兩堆嘅，一堆就泛民嘅朋友啊，我哋大家政見雖然唔同，但係你哋都係啊，即係愛國嘅，大家有得傾嘅，係咪？咁另外一批咧就係即係將香港當成一個獨立嘅政治實體，係嘛？企圖呢個顛覆呢、這個即係中國政府嘅顛覆共產黨政權嘅，咁呢啲我哋又會堅決同佢鬥爭，咁啊嘛！屌你真係你即係將香港抬到咁撚大啊，堅決同呢啲人鬥爭，呢啲人數埋都冇幾多個啫嘛！屌你話我哋對號入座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啲人話我收共產黨錢啊，而家就梗係真相大白啦！原來我哋呢個佢要堅決鬥爭嘅，係嘛？我而家掛嗰啲 banner 咧，就俾人破壞咗成30-40条噶啦。咁我叫啲人影相，影曬出嚟。咁我一次過就報差館，跟住我哋再補翻啲新嘅，係咪？咁嗰條 banner 就係否決假政改，打倒偽政權，自己香港自己救。咁我哋今年呢個六四嘅18區遍地開花嘅集會咧，個主題都係呢樣嘢。
好快啊，禮拜四啊，禮拜四咁就係嚟緊嘅呢個禮拜四，咁所以禮拜四咧踩場咧就休息，所謂休息咧就係直播六四晚會、六四集會。我以為真係休息添，係休息，直播六四集會嘅嚇，咁就《粵語時報》會做直播，跟住我哋攞佢條 link 嚟喺我哋嗰個時段會播出。咁大家可以睇下上網睇一個時間表，咁我哋而家會喺個節目度咧不斷碌出嚟嘅，咁就香港人的六四集會，咁呢個就係舊年咧，我哋就喺尖沙咀，即係呢個天星碼頭啊，即係舊天星碼頭，唔係即係嗰個鐘樓嗰度咧，就舉行咗一個即係香港人嘅六四集會，咁有7000多人參加嘅。咁今年我哋咧就將佢咧就變成18區遍地開花，咁就設街站啊，咁喺銅鑼灣嗰度就開始啊。咁大家睇下呢個表，每個街站我哋都有啲，即係有啲人嗱，佢呢度仲犀利，寫埋個名出嚟添啦。咁有我哋啲人喺度負責嘅，都係啲《粵語時報》嘅節目主持啊，仲有我哋普羅嘅義工啊咁樣嘅。咁到最後咧，就係喺呢個其實尖沙咀嗰度咧，就係6:00至22:30，到最後就係10:30就係散噶啦。OK。咁就喺嗰個部分度咧，就大家即係可以到最後咧，你喺6:00至10:30你可以去尖沙咀嘅，啊咁聚曬啲人喺嗰度啦。咁其他嗰啲咧，就大家睇下我哋每一個站咧都有人喺度嘅。18區就5個大區，啊新界東、新界西、九龍西、九龍東同埋港島，咁然後再細分成為18區，係嘛？咁啊包括銅鑼灣、藍田。一路大家可以睇呢個表啦，觀塘、沙田、大圍、荃灣、葵芳、深水埗、太子、尖沙咀，跟住港島嗰邊咧就小西灣、筲箕灣嚇，咁、啊、就另外九龍西仲有個美孚，九龍東仲有個九龍灣，跟住仲有沙田第一城、大埔、大學、上水，咁新界東西都有啦。咁就大家可以睇翻呢個時間表，就去呢啲地方度集會。大家最緊要睇啦，因為嗰個所謂個區咧入邊有個具體嘅集合地點㗎、啊，就唔好以為你係深水埗，深水埗咁大，深水埗係好鬼寫咗喺度㗎啦嚇。OK， 寫咗喺度㗎，呢啲集合地點全部寫咗喺度嘅。嗱，譬如咧，你最緊要就係睇嗱個集會嘅地點啦嚇，咁、啊、就寫曬喺度㗎啦。大家睇到小西灣就喺個巴士總站嗰度係嘛，咁、所以大家即係小心啲睇下嗰啲地即係地點啦。維園興發街就銅鑼灣嗰度嘅，咁嗰度咧就因為佢六四嗰個集會咁早就未有人住，即係入呢個維園嘅，咁我哋就變咗唔使抽佢水啦，係咪？咁我哋4:00就喺嗰度出發，咁我哋有架巴士嘅，啊，咁個巴士咧就會18區都去曬、，OK。咁當然我哋會落嚟啦，係咪？咁就因為巴士上面咧都有幾廿人嘅，20-30人嘅，啊，咁我同阿泰啦，同埋阿達啦，都會喺度。咁另外仲有其他嘅即係義工啊，或者我哋嗰啲成員咧，咁有10-20個就喺架巴士上面嘅。咁就一路每一個地方，我哋都會去低咧，我就會有啲簡單嘅儀式喺嗰度，喺嗰個街站嗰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喺嗰度講嘢啊。譬如去到觀塘咁啊，裕民豐公園嗰度咧，咁嗰度咯，可能可以聚集300-400人喺度嘅，或者100-幾十人。咁我哋就會派啲嘢啦，係咪？咁我哋會派一份單張啊。咁嗰份單張咧就係即係個政改懶人包嚟嘅，即係唔係點解要否決呢個政改啊？咁另外有一篇咧就係我喺立法會提出呢個全民制憲、重新立約嗰個動議辯論嘅發言稿啊。咁就喺曬嗰份單張嗰度嘅啊。咁個主題咧就係、否決假政改，打倒偽政權，自己香港自己救啊。咁而家泛民主派佢話要否決呢個政改方案咯。咁但係我哋否決政改方案個目的就係我哋係要自己香港自己救，係嘛？你政改唔過，跟住我哋自己去爭取啊，即係香港嘅嗰個民主啊。咁就呢一個爭取香港民主係，即係我哋提出嗰啲係革命主張嚟嘅，係要全民制憲，係咪？當然呢個得唔得嘅就係你唔好同我講得唔得啦，係咪？屌你乜！你哋而家做好撚多嘢都係唔得嘅，係咪？好簡單啊！得唔得啊？全民制憲係咪？咁你而家做緊到好多嘢都係唔得嘅啦，係咪？建設民主中國得唔得咧？梗係唔得啦！唔係而家就要問佢建設民主中國，問過好多次，舊年都問過啦，係你支聯會去建設民主中國，帶香港人去建設民主中國啊？定係屌你呼籲共產黨建設呢個中國成為一個民主嘅國家咧？嚇、啊！
你叫佢結束一黨專政，係你要做好多嘢令到佢結束一黨專政啊？定係呼籲佢結束一黨專政咧？呼籲佢自己結束係咪？呼籲佢自己結束自己咧？咁你都冇講咁耐以來，你都冇講清楚係嘛？平反八九民運由低温開始，我哋都反對㗎啦。平反六四就平反就係你承認個政權，跟住翳佢啦，唔該你啦，平反啦咁係嘛？你以前嗰個定性係錯嘅，而家你幫我將顛倒過去，你重新雕倒過來，咁就平反啦，咁樣啊，係咪？跟住就呢、這個呢、這個追究屠城責任，咁追究屠城責任，邊個去追究屠城責任先？係咪？即所以佢呢五大綱領咧，唉，不過嗰陣時你當係一個圖騰又好，一個口號又好，一個訴求又好，初初嗰幾年都勉強都仲可以令到大家我覺得有啲意義。屌你咩？而家廿九幾年，你請問你個意義何在咧？係咪？係嘛？所以我哋。喂，而家要搞清楚，我哋另辟蹊徑，就唔係話我哋要忘記六四，我都喺六四嗰日搞集會啲忘記六四啫，係咪？不過紀念六四或者悼念六四嘅死難者，喂，我哋提出嘅訴求同你唔同啊嘛！你話要建設民主中國，要結束一黨專政，要平反八九民運，係嘛？追究屠城責任，咁你嗰個係你嘅訴求，咁啊講撚咗廿六年啦已經，係嘛？我哋提出嘅訴求就自己香港自己救。由於六四慘案，見到咁撚多人俾你呢個極權政府係嘛用坦克車係嘛，即係去屠殺，咁我哋咧就物傷其類，覺得遲早輪撚到我哋咁解啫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嘛？我哋唔會忘記六四嘅，對唔住，係嘛？所以我昨天去一個即係教會的主日，咁啊情場講六四與本土意識，咁佢就批判啲本土派，係咪？咁佢話佢自己係大中華交，冇得變㗎啦，咁樣啊，希望啲本土派咧就唔好即係提出呢啲即係呢啲咁嘅主張，係嘛？唔可以忘記六四嘅，我話本土派冇話忘記六四喎，大佬，係咪？本土派從來冇話忘記六四喎，我哋一樣係悼念六四喎，一樣係搞六四集會喎，個問題就係個訴求唔同啊嘛。咁而家你睇下啲學生、啲年青人嗰個講法，咪同我哋一樣啊？唔啱聽啊！建設民主中國係咪？佢而家肯同你建設民主香港，佢都唔肯啊！建設民主中國，係啊，呢個真係要講下啦！你諗咩？你七一今年遊行叫建設民主中香港啦，已經民陣都轉態啦，係咪啊？都要符合嗰、那個即係本土意識咧。嗰個建設民主香港都唔撚俾你啊，仲建設民主中國係咪？呢個口號會令我哋聯想翻起咪建設民主中國啊嘛？咪咯。啊、咁有陣膠味啊嘛，都有陣膠味嘅係咪？我哋唔係自己香港自己夠打到共產黨，屌你老味係咪？你唔能推翻共產黨呢個政權，香港有撚民主啊？就唔係你話中國冇民主，香港冇民主，我哋唔推翻共產黨，香港就冇民主，係嘛？咁簡單啫嘛。而家好明顯話俾你聽㗎啦，你去深圳呢班契弟係嘛？佢俾個面口你睇係咩啊？冇撚得傾係嘛？叫做冇撚得傾啊，係咪？你一系就投票贊成，一系你就否決，係嘛？你一系做我敵人，屌你啦！一系做我朋友，係嘛？你支持一國兩制就要投票贊成呢個政改，唔撚支持呢個政改，即係反對一國兩制。屌你啲咁樣嘅，係嘛？三個京官呢個代表佢自己啊，代表王光亞，代表張曉明，代表呢個咁嘅即係李飛啊。喂，梗係上邊嘅意思嚟噶嘛，大佬定咗條拉係嘛？所以而家睇到咁咧，佢真係唔係好想去過喎，真係係嘛？係好似係啦，好似佢都唔係好想過啊。好難講嘅，而家咩事都可以發生噶嘛。嗱，而家原定就17號就會，嗱佢哋唔會延遲嘅，而家講明噶啦，因為冇面。咁啊，17號要懟嚟立法會噶啦。咁懟嚟立法會嘅時候咧，咁俾你每個人講15分鐘嘅啫，最多係拖到禮拜五19號，咁你要投票噶啦。講兩日咯，係嘛？咁你有啲人可能啊響鐘響鐘響鐘咁響極啊，任你響嘅都係幾粒鐘啫，係咪？咁始終都係，因為嗰個冇得俾你重複發言嘅。咁始終咧，你19號就要投票噶啦，係嘛？咁如果呢個政改被否決，咁可能立法會門口個抗爭就冇咁激烈，係嘛？如果你政改被通過嘅話，咁啊大領落啦，真係，係嘛？即係立法會整幾多鐵門都冇撚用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係嘛？咁當然而家警察就有曬準備嘅，係咪？咁而家照牌面嚟睇，好多人咧，即係去完深圳之後都覺得即係都冇行噶啦，因為去完深圳之後，咁泛民嘅代表行出嚟講噶啦，大家既然冇得傾，咁就否決佢啦，咁係嘛？我今日都問阿基啊，係嘛？我甚至同佢講話，基冇撚搞政治啦，你唔係搞政治嘅人，你搞民生咪得咯，繼續去選立法會，咁咪做民生事務咪得啦，你搞咩政治啫？咁啊，你又唔敢同佢死過，係嘛？
傾又冇得傾啦！你話又傾又砌，砌你就唔敢啦，就傾你都冇得傾嘅。而家係咁佢又砌你自己唔砌，佢又傾佢又唔同你傾啊！佢又唔敢喺個政綱嗰度寫到明話自己爭取改善民生莫談國事啊嘛！佢又唔敢寫到咁白喎。咁就嗱，都係咁上下噶啦，係咪？咁即係我哋就如果當呢個政改定案之後咧，我哋當然對我哋自己嘅去向咧，就會有一個相對比較近望啲嘅決定噶啦，係咪？究竟呢個立法會係咪仲值得我哋留戀？係嘛？仲有咩可為？係咪？喺體制內係冇得搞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哋試過搞咗咁多嘢，係嘛？五區公投啦、拉布啦、議會抗爭啦等等所有嘢，所以我哋而家就趕緊一本書叫《香港立法會崩壞實錄》啊，係咪？咁就即係其實係將我過去呢兩任嘅立法會議員啊，即係所見所聞，係咪？咁我哋得出一個結論嘅，就呢個係一個崩壞嘅立法機關啊。呢、這個崩壞嘅理由係乜乜乜乜咁嘅，當然有前因後果嚇，同埋我喺呢個過程裏邊自己體驗到嘅，所以呢本都係巨著嚟嘅。我話俾你聽，即係頁數好多，頁數好多，係頁數好多嘅。呢個係賣好撚貴嘅，賣唔賣麻就嘅啫。而家係屌冇撚所謂。上邊已經講埋嗰個銀行金數問題。咁我哋而家係咁樣㗎啦，係咪？咁呢本書就即係值得所有你讀通識嗰啲人去參考嘅，係咪？咁呢筆唔講啦嚇，咁你政改啊過與唔過啊？即係嚴格嚟講，對我哋呢啲所謂主張激烈抗爭、勇武抗爭嘅本土派咧，基本上無關文字。Irrelevant， irrelevant， 即係無關文字。屌你咩？你過，我哋又繼續同你砌；你唔過，又係繼續要砌，就咁噶啦，冇關係嘅。問題喺唔喺個議會度砌？我知，但係而家聽到一個傳言喎，話唔過之後要打擊某啲人喎，咁都冇計㗎。咁屌你乜佢分成日都有打擊緊噶啦，都唔通過咗又唔打擊咩？唔係啦，屌過咗唔撚打擊咩？過咗咪更加要打擊，係咪？屌你過咗仲要更加要打擊添啦！而家打擊你泛民主派票債票償啊！屌你乜共產黨噏票債票償，有冇聽過未啊？聽，幾多好嘢真係，共產黨噏票債票償啊！啲泛民即係可以動員啲香港人，屌你唔撚投票俾你泛民，咁係啊唔錯啊，咁你啊叻啊真係，動員到泛民支持者都幾把炮。係啊，你共產黨動員到啲泛民。支持即對泛民，即係票債票償犀利過我啊，係咪？咁就真係樂觀其成啊！泛民唔撚死，香港都冇前途噶啦，唔係今日講噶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對而家嗰班年青人，呢班所謂即係嗱，而家大家起碼一樣嘢，所有包括建制派或者民主派，你都冇辦法否認一個事實或者一個趨勢，就係呢個本土思潮咧係興起。本土運動咧開始慢慢開始成長緊嘅，係咪？呢個咧你係冇辦法唔承認嘅一個客觀嘅事實。至於你建制派，你梗係搶盡千方百計抹黑呢個本土派，係嘛？抹黑呢個本土運動，係嘛？醜化呢個本土思潮，呢個係必然噶嘛，係咪？咁然後去爭取香港人嘅支持，就係呢班人咧係要搞亂香港嘅，係嘛？咁另外一方面，共產黨亦都係一定係會上升到呢個所謂國家主權啊、分裂國土啊呢啲咁嘅層次，敵我矛盾，將佢變成一個敵我矛盾，同泛民主派咧就係人民內部牛矛盾，同呢啲本土派特別係激進本土派咧就係一個敵我矛盾，即係政治上佢一定係咁樣玩嘅。咁由泛民主派撲街啦，進退失據，係嘛？咁啊，建設民主香港，或者啊，即係我哋六四都有本土意識，咁講呢啲啊，係嘛？冇人聽你講噶啦，係咪？你泛民在政改通過之後，或者政改被否決之後，你究竟是如何自處？你怎樣去將香港的民主運動繼續向前推？這個對他們來說亦都是面臨一個嚴峻的考驗，是吧？所以你問我來說，我們只是考慮一個問題，就是在議會繼續在議會中有沒有意義，這樣解而已，就是想一件事而已，是吧？過又是，不過又是，你都要想這件事而已，在議會裡面還有沒有意義，還是在體制外嘅抗爭，就係咁啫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呢把年紀，屌你，我亦都可以收工啦。咁多後生仔，後繼有人，係嘛，冇乜所謂。對我嚟講，係嘛？咁但係成個香港嘅前途，呢、這個已經係到咗一個即係關鍵時刻。共產黨去打壓你係梗噶啦，係嘛？你呢個咁嘅共產黨特首可以喺個答問大會度有幾件事，我哋一定係要即係嚴肅處理嘅。屌你，包括呢個網上恐嚇案，即係講屈李榮儀嗰單啦，話口未完一講撚完，咪拉呢個蘭花係幾個人啦，係咪？
好啦，跟住就係話嗰個即係人蛇事件，咁去呢個黃大仙呢間小學門口示威貼標語嘅呢件事又要處理，點樣處理啊？屌你咪貼標語啊！刑事毀壞揦人啦，係嘛？定係咩啊？係話搞喊個細路，又係最撚叻嘅就搞喊個細路，連呢個教育局長都行出嚟講，你問都未問清楚。嗰日我見到葉劍源，我咪講咯，寫咗篇文喺信報話你啲人搞喊細路唔撚啱。我話你睇到咩？你知嗰個係真喊嘅咩？屌你咁樣，咁你都寫篇文出嚟交協喎，係咪？啊，認為唔應該咁樣做，咁啊嗱又喐緊啦，係嘛？跟住就話嗰日學生辯論比賽啊，即係呢個人力同埋社民連去醫館即係搞事嗱，我都唔同意嘅。但係你梁振英一噏咧，就我認為佢哋做得啱啦，屌你攞乜嘢？冚家產嘅你係咪先？係嘛？我都認為佢哋咁樣有啲問題啊！你學生辯論比賽，屌你喂，坐喺度睇嗰啲係學生同學生家長搞咗喂搞咗成好耐㗎啦，到最後決賽聖保祿同聖保羅，我都有飛去睇嘅嗰日，我唔得閒啫。我都要捧場，因為聖保羅有一個辯論隊，其中一位即係辯論員係我啲細侄嚟嘅，咁我都想去睇，同佢打下氣嘅。結果我冇去到啊嘛，好在冇去，咁見到嗰啲示威，我都唔知點好，係嘛？咁我都覺得有問題嘅。但係你梁振英應該開拖喐佢哋，又係嚴肅處理拉人啊笨柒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所以即係你正經事你又唔做，係嘛？好啦，劍橋老人院嗰度冚家產，你話土地問題，撲你個街！即係呢個真係，所以我今日咧喺個立法會事房事務委員會乘機喺度屌柒呢個。有冇睇啊？係有乘機就喺度鬧柒呢個梁振英賤人嘅呢個基本上。佢糧地出身啫嘛，所以三句不離佢本行。我話俾你聽，一個咁嘅行政長官，你只會令到香港個社會繼續撕裂。呢個唔係黃毓民講嘅，係連啲建制派都係咁講。话咩？你系令到个社会撕裂系越嚟越厉害嘅，所以我知，除非你习近平，屌你谂下系白痴，咁睇个样就似乎好捻老实，大智若愚，系嘛？咁你都够胆咁样，哇！屌你真系吓，赶尽杀绝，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咁样去对付呢个贪腐。喂，你冇理由蠢捻到下一届继续俾呢个契弟做特首嘅，系嘛？前面你做咗三年搞个雨伞运动。雨傘革命搞兩個雞毛鴨血，佔領79日係嗎？雖然你搞得掂，有啲人話佢搞得掂啊，佢有功。但係咧，而家我又調整呢個睇法啦。我初初都信呢種講法嘅，屌共產黨全部咁撚撲街嘅。後屘我睇下，唔係搞掂呢79日嘅，唔係你梁振英喺深圳有個小組坐撚住喺度對住部電視，用電話同你啲人喺度通緊點樣做點樣做，就唔係你梁振英喺禮賓府裏邊話事。嗱，我而家話俾你聽啊！在深圳里面共产党包括港澳办、中联办，是吧？还有国安、公安坐在这里，有个渣飞人，港澳小组的，你明白吗？直接向这个香港特区政府下命令的，包括警察。包括警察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就唔係你梁振英有幾撚叻，搞撚到呢個即係79日可以到最後平安無事，唔係，唔係。即係因為有好多比較即係所謂 critical 嘅時刻咧。譬如包括在龍和道那裡，包括要衝入去這個特首的辦公室等等，那時候怎樣處理呢？這樣這些一定是在深圳擺隊人在這裡、一個小組在這裡發號施令的，我現在告訴你，這個很容易理解而已，怎樣等於奧巴馬真的炸鳩你，是吧？他就當軍事行動那麼辦、當軍事行動那麼辦，那他們的人就坐在一間房間看電視而已，是吧？共群英，是吧？就是這樣而已，當時對付這個佔領運動都是這樣，我現在告訴你。咁應該、應該做電視劇集咗。呢個係深圳群英，呢個係八九不離十啊，係所以今日阿田北俊講一句，唉，你哋怪錯咗梁振英啦。呢句説話有智慧。因為我成日批評啲泛民就哈哈就話佢屌欺上瞞下，謊報軍情，你黐撚線嘅，係佢上邊叫佢咁樣做噶嘛？要謊報軍情啊！佢搞到個政改831規，即係有個831框架出嚟咧，就係因為你梁振英嗰個報告亂咁寫，係嘛？好多泛民都係咁樣問噶嘛。咁即係呢啲泛民嘅心態就一個奴才嘅心態，就係奴才都點咧？共產黨應該都係好英明嘅，不過咧就俾你老母梁振英蒙蔽咗，所以梁振英先係拎應該係拎個槍斃，係嘛？就是因為你上面就被我呃鳩了，這樣也行、即是以前朝廷皇帝就英明，不過身邊有太監，是吧？喂，你是不是白痴啊，大佬？所以我剛才說，如果除非呢，即是真的好像泛民說，你習近平
原來個樣同個人係一樣嘅，個智慧同你個樣係一鳩樣嘅，咁啊冇得講啦，係咪？如果唔係，你係老謀深算，你睇屌咧嚇，即係大智若愚嚇。喂，老實講啊，喺2007年之前，冇人知道習近平係邊個喺大陸度，係嘛？嗰陣時曾慶紅做組織部長，將佢懟上去，係嘛？喺17大做呢個政治局，係嘛？跟住18大就登基，係嘛？之前邊個識佢啊？係嘛？佢可以隱藏到咁撚樣呢個人，係咪老謀深算到真係係嘛？而家你睇個個嗰啲追殺啊，係嘛？其實2009年嗰陣時，佢已經露過一次馬腳啦。嗰陣時喺墨西哥訪問，話即係我哋而家唔搞輸出革命，已經算係咁。即係其實已經有少少啲粉青色嘅言論嚟。所以咧，佢係唔係好似你啲人估，即係初初當佢真係柒下柒下，係咪啊？咁如果係好似佢而家咁樣啊，處理呢個所謂啊貪腐嗰種雷厲風行鐵腕手段，屌你咩？佢點會繼續俾你梁振英去做特首？唔單止係反貪啲咯，南中國海又不斷咁填海，而家搞同美國搞建白路，再跟住喺金門島嗰度，因為國台辦嗰條友又指指點點，根本全部係有 pattern， 梗係有啦，全面強硬嘅。佢對內嗰個言論潛制而家係越，即係已經係去到係六四後同埋南巡之前嗰個最最黑暗嘅狀態相比。所以咧，即係有啲嘢即係刀咧就兩面嘅 ，OK 啊，即係雙面人啦，所以對於大陸的政局，其實我哋有時間再去做一啲即係比較仔細啲嘅研究啦。其實佢都好撚牙煙嘅，即係講一講咁啊。咁但係我哋就事論事咧，即係用常識嘅啫。佢有咩理由會繼續俾你屌你啲高佬去做啊，大佬？除非佢係都要同你香港人鬥氣，咁啊冇得講啦，係咪先？或者為咗對付一小撮嘅即係黃光亞口中嗰啲反對派，係咪？咁然後咧就為咗對付呢班一小撮嘅反對派。雖然你話佢唔點名，雖然話佢又唔點名嘅，但係你黃光亞而家講一小撮嗰啲咩人嚟嘅咧？屌你咪梗係講嗰啲即係好明顯㗎啦，係咪？亦都是中共統戰嗰種即係團結大多數打擊一小撮嘅作風。一貫以來都係咁噶啦，大佬聯合次要敵人打擊主要敵人，咁不嬲都係咁嘅。你梗要定咗啲主要敵人咁啊，一主要敵人就係你呢啲本土派噶啦，好明顯。嗰啲又收咗錢。係咪？你而家好簡單，屌你咪你淨係睇大公文匯日日喺度招呼你呢班本土派，你就知道啦。咪嗰個係黨部嚟噶嘛？係咪？休息一陣。